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再試清楚啲呢個 Auto Steer，我譯作係呢個自動轉向跟線行車。咁而家咧佢有少少要求嘅，就係你特定咧喺一啲條件裏邊嘅，喺個車裏邊咧，當你發現咗右手邊有一個軚盤字嘅出咗嚟啦，同埋咧係兩條咧係好清楚嘅線。所以咧，如果喺普通馬路上面咁行駛嘅話咧，其實未必達到嘅，因為咧佢唔識同你轉急彎啦，同埋係個速度咧係非常之多限制嘅。但喺公路上面咧係非常之好用嘅。首先而家佢差唔多符合咗佢嘅條件咧。首先咧，我就將喺個定速嗰支桿嗰上面咧，只要係向自己嘅身面拉兩下。而家做唔到啦，轉彎佢做唔到咧，佢就唔俾我咁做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我又要仲要等啦。好啦，而家得啦，已經去咗一個自動揸車模式啦。油門係冇用㗎啦，手亦冇放喺軚盤上面，一直沿住咁行啦。而家以時速50公里係行緊。但係咧，一遇到啲太窄嘅路面咧，隻手真係需要擺喺個軚盤上面嘅，同埋佢會出警示嘅，因為隨時咧會 disable 咗個 function 嘅。好似喺啲窄位咧就要小心一啲啦，睇下佢轉唔轉一次啦。仲要提一提大家喎，路面有譬如障礙物啦，佢真係唔識同你避嘅喎，大家要小心咯喎。